大家好，我係團長Joey，多謝你又嚟探我啦！今次大家陪我真係旅行啦！平時大家都見我自己一個人多啊，永遠都係孤身走我路。今次唔同啦，揾咗我媽去陪我嚟呢個日本嘅九州。咁今次咧，多謝東瀛遊嘅邀請，佢就揾我去呢一個嘅日本九州。哇，好多名，長崎啊、佐賀啊、福岡啊嘅美食5天團啊！我阿媽咧係第一次去日本㗎，咁咧你話去睇風景咧，可能就未必滿足到佢。但係你同佢講話呢個團係主打美食嘅，咁啊唔同講法啦。重點咧，今次呢一個係真旅行團啊同平時嗰啲一大班 media 全部做嘢毛嘅唔同。所以咧係真係講緊咧係你哋都報到嘅團啦，同埋咧我哋一齊去嘅團友咧，佢哋全部都真係嚟玩㗎。今次嘅感覺係特別輕鬆。出發前2日咧已經有導遊定係領隊咧，我都未係好分得清。佢咧就已經打個電話嚟啦，又 send message 嚟啦，提我你要帶呢樣帶嗰樣，哇！真係有一種突然間俾人照顧嘅感覺啊！佢打電話嚟之後咧，我發現係男仔嚟啊，跟住我同我媽講，我話領隊係男仔嚟喎，跟住佢問我靚唔靚仔啊？靚仔唔好啊，靚仔冇本心啊！我話你唔好諗咁多嘢啦，我哋都係去即係。我都算係半做嘢啊，係嘛？唔好諗咁多呢啲兒女私情嘅嘢。喂，哇！一嚟響我傳到喺邊啊？哇！你帶咁細個篋裝到啲乜嘢啊？係。有冇帶嗰啲啊？帶咩啊？帶拖鞋啊？有。揾到你啦，東瀛遊。喂，我發現我哋今日着同一樣嘅顏色啊！你唔係想寄到搽唇膏嘅咩？講笑唔使啦，唔使啦。今次我哋去邊度？日本邊度？福岡。俾啲信心冇錯，福岡。好啦 ，check in 先啦。今次搭香港航空呢個旅行團係有個團體嘅隊嘅，喂，我都係第一次啊！阿媽行錯咗啦，呢邊啊靚女。哇！我哋嘅領隊哥哥已經等緊我哋啦。咁另外仲有第2張叫報關表，咁就2個人1張嘅。好啦。哇！咁多位攰唔攰啊？攰。飛機上面好唔好瞓啊？好。日文打招呼叫做冇錯啦，就叫 Konnichiwa 咁樣得㗎啦。Konnichiwa，跟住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好。記唔記得點講話 Konnichiwa。我嗌完佢，你咩都唔講。有好多嘢食嘅嚟到日本，咁我哋咧就會分發咧今次嘅行程俾你先嘅。第一次睇神市，好啦，我哋而家咧，哇，頭都亂埋啊！我哋而家嚟到長崎啦，我身後呢一個咧，好靚喎，白色嘅。咁咧，因為今日係第一日啦，第一日咧，因為都知道大家落機咧都攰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好簡單嘅行程，好 chill 下。我哋嚟呢度長崎咧，就睇呢一個有世界3大夜景之稱嘅其中一個。點解呢一度咧會有呢一個世界3大新夜景之稱啊？原來咧佢就話因為佢呢一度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形啊，令到佢嗰啲燈咧好似呈一個梯形咁樣，即係一層一層一層咁樣，好似嗰啲萬家燈火咧就係一層一層一層咁樣啊！佢咁樣講完，我先留意到，咁係真係幾特別嘅嚇。不過可能你哋睇咧覺得係一個平面，但係我眼中咧佢係一個好似沿住山形咁樣嘅萬家燈火，都幾靚嘅。哇！呢邊仲靚喎，真係。哇！好舒服啊，好涼啊！
啦，嚟到酒店啦。今次我哋住嘅酒店叫 Stadium City， 佢係2024年先新開幕㗎，所以咧，哇！一入到嚟，我淨係靠一樣嘢，我淨係憑陣味啊！聞到係高級嘅味道。同阿媽嚟旅行一定要酒店好，一定要酒店好。係咧好得意啊！去呢一個位帶你嚟睇下，原來咧佢係有個大球場啊，跟住呢度好似嗰啲咧貴賓席，跟住望住個大球場咁樣。大家晒！喂，哇 ，warm tour 啊！哇，喺日本酒店嚟講呢一間真係算大啊，因為最重點咧就係佢呢一度有呢一個嘅 sofa 啊，望出嚟係咪頭先嗰個運動場景咧？係啊，哦，呢個係露台嚟喎，你可以喺呢度跳舞啊！哇，日本嘅酒店嚟講，佢真係算係好大啊，唔係講笑喎。一入門口咧，洗手間，首先有兩個靚浴袍，跟住呢一度咧，當然唔少得睡衣。哇！佢有一種西式嘅浴缸感覺，哇！完全係可以望到出邊啊嚇！中唔中意？中意到不得了！你好中意呢個球場咩？平時咧住呢啲今日靚酒店啦，我都係自己一條友。今次咧有人陪我啦，幾開心啊！係咪啊？好啊，要食嘢啦，要落去。好啦，我哋而家就喺酒店度食晚餐啦。你唔記得咗開埋呢一度睇下佢有啲乜嘢？哇！沖涼應該幾靚。係啊，高級嘢嚟㗎。參觀完房間，我哋就喺酒店食創作料理。嚟到日本嘅第一餐，梗係要俾你感受下佢哋嘅會席料理啦，即係用當季最新鮮嘅食材配埋精緻嘅擺盤，做出同時可以滿足味蕾同埋視覺享受嘅一餐。因為大家今日搭完飛機都好攰啦，咁啊可以舒舒服服食完返房休息。最後甜品以 rice 布甸作結，米嘅布甸啊！哇，超正！佢呢一個食早餐嘅場地咧，都係望住呢個球場㗎。哦，呢度咧係用咗一啲當地嘅食材嘅喎，呢一個係蝦多士，呢一個哇睇唔明添，但係睇落好似好好味喎。哇，呢一個特別啊，要介紹一下，係長崎嘅名物啊，佢咧就叫做長崎炸麵啊，佢有啲似我哋嗰種炸麵啦，跟住之後咧就會係淋呢一個芡汁，呢一個醬汁落去嘅。呢一個又係長崎名物土耳其米飯，唔係呢一個炸豬扒。跟住佢哋呢度咧有一個係即場煮嘅廚房，都係食到一啲長崎嘅名物。呢一個咧好似瓜包咁樣。原來我哋琴晚食嗰個壽司咧都係長崎名物嚟咯，白鐵火。帶你嚟一趟歐洲咁啊！而家呢度唔似歐洲咩？早晨啊，咁多位啊！大家見到我一秒好似嚟咗歐洲咁樣啊，係咪啊？我做緊日本啊！大家咧聽長崎呢個名咧，應該有聽過有個好出名嘅豪斯登堡啦。原來呢一度咧，除咗豪斯登堡之外咧，仲有呢一個叫 Glover Garden， 都係有歐陸式嘅建築嘅嚇。考下大家，明明長崎係一個日本嘅城市，點解呢一度咁多呢啲西方啊、西洋風嘅建築嘅咧？你知唔知點解啊？你問我？係啊，點解係有外國人幫佢哋做船啊？做好多外國。你咁醒㗎？我頭先問 AI， 佢真係咁講喎。你又知嘅？嗰個相咧就係嗰個30幾歲嗰個開始做呢樣嘢。哇！頭先我阿媽真係犀利啊嚇！
我問 AI 嘅嘢，佢都知。因為咧，原來話長期咧就係以前係一個重要港口啦。我而家眼前咧就係一個港口嚟嘅。咁你知港口咧就係講有好多即係外國人會係首先登陸喺度做嘢啊嘅地方啦。放心，歷史嘢我只係可以講到咁多。我都係問 AI 嘅啫，咁啊，因為我哋今次呢一個咧係開飯美食團啊，咁所以咧俾大家食完早餐消化下，消化完就入嚟行下咁樣咯。呢邊仲靚啊，嗰邊嗰啲啊日本屋嗰啲屋咁樣樣咧，係咪啊？記唔記得點講啊？Nagasaki。哦 ，nice！ 啊，呢個多嗰隻嘛，諗住走佬見到呢一間幾靚，佢有免費影相服務啊！睇下先，呢個就係免費嘅。你都笑得幾好喎 ，Frame？ 唔係，哦，你個新屋度。呢個多謝嘛 ，thank you。佢整呢個花園啊，醒目啊！見到咁靚都想同呢個花園影相。嚟啦！我哋展覽間咧就由長崎嚟到佐賀啦。我哋而家咧，我嘅眼前啊，就係呢一個海。總之係呢度嘅蟹咧，就係出名。你係即刻喺附近嘅水域嗰度捉翻嚟，咁我哋話新鮮啦。咁我哋今次咧呢一個咧，佢係一個螃蟹飯啦。我哋一嚟到咧，見到勁多個碗，勁多個呢啲煲杯啊。平時咧唔知點樣食咧，就亂咁食。今次咧終於有人解釋啊，知道點樣食啦。原來呢一個飯咧，佢係有4種食法，咁所以咧你可以有有4個碗，有4款嘅醬汁。原來咧拎咗個蟹殼，勁多蟹肉。記唔記得我上次去泰國嘅時候咧，食呢啲蟹肉咧係每一啖都要自己扯翻個殼出嚟，睇下呢一個使唔使自己扯殼嘅先。一碗梗係要重蟹啦，加呢一個蟹膏嘅醬。我全部當晒一齊食豉油。我媽已經自己自創咗，佢將所有汁撈埋晒一齊，又話好好食。全都買呢個汁就好食。蟹肉嘅甜味，加埋呢個蟹膏嘅香味，好得正。啖蟹肉，唔使撚骨嘅呢一個。每一啖都係咁多蟹肉嘅大佬。都係中意食。即係呢個同呢個中食咁我即係呢個湯倒落飯，呢個就都好食啊！嗰壽司係啊，細粒，係啊，食飽飽你睇下嗱，我餐廳啦，跟住咧後邊咧就係海啊，同埋呢一個船啊，你聞唔聞到嗰個新鮮海鮮咁樣嘅味道啊嚇！今晚食 buffet 嚇，記唔記得啊？係，我都唔敢食咁多啊！我真係。先會多分佈啊！哇！食飽飯之後咧，坐一陣車就落嚟沙灘坡。嚟到我身後呢一個海中鳥居，好大好大。哎呀，好啊！呢個地方咧犀利在咧，就係平時呢一個位，未必係可以行到落去㗎。但係因為而家咧咁啱係呢個叫咩啊？潮退啊，咁咧潮退咗咧。就可以行到落去啦！喂，好得意哇！哎呀，但我唔係幾好意思，因為我會完全入咗去團友嘅相入面啦。呢個位咧，其實都係一個相傳有一個傳說啦，係嘛？不過傳說嘅嘢，你哋有冇興趣聽啊？我頭先睇完都唔記得咗。呢個位導遊話可以玩15分鐘，我應該落咗嚟大概2分鐘。好收翻佢，想知道睇下嘅 OK 嘅，打咗張卡先，耶！同大家介紹一下。
我阿媽非常之欣賞呢一個梯級，因為佢上去咧攬得太高咧，好辛苦。呢個就係參加旅行嘅真諦啊！行完咧，翻出嚟睇。而家睇翻呢個地方咧，又真係幾靚啊！但係當時咧真係曬到眼都擘唔大啊！好彩啊，有影低啫。咁離開咗海中鳥居之後咧，我哋就去咗又德道河神社。雖然我自己咧就嚟過日本好多次啦，但係今次咧係第一次跟旅行團嚟啦。聽導遊嘅講解，發現平時咧真係忽略咗好多日本嘅文化，例如點解會有呢啲一層一層嘅千本鳥居呢？咁聽完之後咧，下次再去神社就唔係打卡咁簡單啦，會真係可以感受到當中嘅文化意義。佢搬入大堂。OK。哇！呢個真係〜我哋而家嚟到酒店啦，好靚啊！係啊，望住一個小島咁樣嘅，而家啱啱好最靚嘅時候，日落嘅時候啊！呢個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啦，唐津絲嘥酒店。哇，好期待睇下間房會係咩樣。哇，好漂亮啊，好靚啊！第一次住咁靚嘅酒店。係啊，有時都帶你住啲唔錯㗎。哇，好靚啊，真係咁樣。哇！哇！哇！好大啊！呢個要插卡。哇！哇！咁勁嘅？呢度好似有個嗰啲咩啊，開放式廚房咁樣喎。哦，應該係因為佢個廁所係喺呢一度。係啊，沖涼房喺呢一度，等陣再睇。我哋睇下間房先。哇，好正啊，好大啊，真係好期待啊！呢一個咧係話原來呢一個牌子啊，大家都識啦，係嘛？佢同呢間酒店咧同一集團嘅，咁所以咧所有入住嘅人咧都會有呢一個 welcome cake 㗎嚇。哇！呢一度咧，如果係頭先日落嘅時候就好靚啦，但係因為而家已經天黑咗啦。哇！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哇！同呢個日落打翻個卡先，住一晚咋？聽日我哋又搬噶啦。頭先係粉藍色嘅靚，呢個係深藍色嘅靚。睇下先，呢一度有啲乜嘢咧？哇！呢一度就正啦。呢度咧直情係有埋咖啡機。睇下洗手間先，有好大個洗手盆。沖涼房。哦，佢有少少好日式浴室咁樣嘅感覺。哦，好大個啊！係啦，睇下我哋床嘅位置。喺呢個床大過琴日嗰張床，不過唔同 vibe 啦。呢一度咧係一種好光亮嘅少女係粉嫩係。琴日嗰個咧就係有少少高貴典雅咁樣嘅。咁今日咧就唔使周圍走噶啦。我哋等陣咧就去食 buffet 晚餐。好，呢一度咧仲有準備咗呢一個嘅浴衣同埋呢一個睡衣，睇埋隱藏式嘅廁所啊！嚟就係咁樣啦，噔噔噔噔。佢話雪櫃嘅嘢飲唔飲？睇下有啲咩先。噔噔，哇！好多款咯，有啤酒咯。入個鏡先，正唔正？正到痹，正到痹啊！呢個你太黑 sell 啦，唔好咁講。好啦，落去食飯啦。哇，好香啊！士多啤梨。噔噔噔噔。漂亮嗎？唔啱喎，一定着到㗎。好似你都着過呢種款嘅嘢喎，好似。因為呢個係浴衣，我平時着嗰啲係和火。哇，幾靚！係咪啊？我喐動唔可以太大，因為佢呢度咧冚唔晒。哇！食自助餐嘅地方，好笑。好啦，食酒店自助餐咧，定係睇下佢用幾多一啲本地嘅食材啊！我見佢呢度海鮮都比較多喎，呢一個係蝦啦，跟住呢一個係魷魚啦。
哇！呢一個好似係煮到好腍嘅豬軟骨，同埋呢一個好得意啊，係咪炸魷魚啊？好啦，跟住呢一邊咧就係有刺身啦，好似都好唔錯喎，刺身。跟住呢一度咧犀利啦，糖津即切嘅烏賊，係啊，係啊，係，哇！即刻切嘅烏賊。跟住呢一度咧就有天婦羅，係啦，介紹完畢，食嘢啦，我哋聽日見啦。我又落幾多？好似好食咯，你冇運動食咁多呢啲。開去啦！仲有咁多。今日回歸健康少少啦，呢個沙律，跟住呢一度咧都好着量㗎啦，主要就蛋白質為主，豆腐呢啲都係，不過係忍唔住嗌咗個刺身飯咯。早晨啊，咁多位，大家見到我身後呢一個海，就知我哋今日要出海啦。咁我哋咧，琴日就係住呢個唐津獅西酒店啊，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係喺唐津市嘅行程。其實頭先咧，我哋已經去咗呢個唐津城啊，咁但係咧，我發現我嚟過啊，唔係應該咁講，我以為自己嚟過。但係原來我之前去嗰個咧係中津城，唐津城我冇上去。Anyway， 咁我哋而家咧就會搭我身後呢一個，見唔見到好得意啊？搭呢個叫做唐津七府乜鬼船咧？唔記得咗添。總之咧，我哋就會去睇一啲自然嘅風景嘅。咁佢呢個咧就係一個烏賊造型嘅觀光船啊，咁就會出海啦，睇一個係天然嘅岩洞。我哋呢一個都係烏賊嚟㗎。係咪烏賊啊？唔係喎，海豚嚟嘅呢個，呢個先係烏賊喎，係咪啊？我哋琴日食嗰個係烏賊嚟㗎。呢一個係海豚嘅船啊！我哋真係好幸福啊！每一日咧都係咁好天嘅。早晨靚女，我啊，定係佢哋啊？哇，超級靚啊！呢個粉藍色嘅天，粉紅色嘅船，知唔知我哋呢個係邊度啊？唐津咯，今朝講都係唐津咩？呢個都係唐津啊！呢個係唐津市。相反咧，係喎，佢係鯨魚喎。好彩啊！咁好天。頭先導遊話咧，呢一度咧就係會有呢一啲形狀好特別嘅一啲天然嘅岩石啊！有啲似咧我哋香港嘅呢個坡邊洲咁樣，即係搞笑。坡邊洲我冇去過，但係呢一度就睇到啦，好靚喎，好特別啊啲石頭。哇！正正係今日咧天氣好舒服啊，雖然係有啲曬。同埋咧，我發現咧開飯團有個位真係好啱我阿媽，就係我阿媽咧睇景點都要睇下嘅，但係佢冇興趣睇好耐，亦都冇興趣買嘢買好耐啊！但係咧食好緊要，咁樣嚟好簡單咁樣咧睇一睇啲景點啊，咁啊見識過打個卡，咁咧就去食好嘢啦。開餐。我完全睇唔到你個樣嘅喎，
開餐嚟到咗河，有啲乜嘢一定要食？大家知唔知道？就係佐河牛啦！大家睇下呢一個夠唔夠雪花？每人咁樣喎，一大盤喎，一大盤，每人一盤 lunch， 真係開飯團開飯啦！食塊最靚嘅先，呢啲啊，夠晒呢啲。咩油花夠晒分佈啊，係嘛？哇！燒到啱啱好，就咪啦！唔使咬嘅喎，係咪啊？好唔好食啊？呢啲牛最好食。而家呢三塊咧就難咬少少啦，我啲牙唔係幾好，箍緊牙，呢啲都係 OK 嘅。GJL 橙汁汽水，咁多位，我哋咧好快樂，即係我哋已經到達咗呢個太宰府嘅範圍㗎啦。先考下你先，嗱，呢度有一個鳥居啊，係嘛？佢話啊，導遊有講啊，佢話點解有啲鳥居係紅色嘅，有啲鳥居係呢啲石柱啊？你冇聽啊，我都覺得你冇聽。冇，好簡單嘅，就係石柱，以前舊啲嗰啲就係石柱啊。哇！佢咁大間咁大個 O， 你聽咗佢嗰個故事啊？我聽咗啲，冇聽一啲。佢話咩啊？督佢背脊，所以就放逐佢去京都係嘛？係，放逐佢去九州。哇！今日少人好多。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太宰府。太宰府我唔講咁多啦，點解咧？因為如果有睇開我嘅觀眾就知道咧，我係有嚟過㗎。我覺得咧最神奇嘅一件事就係、我當時嚟咧就係、拍一條片，我覺得係自己一個人嚟咗福岡啦。我就係拍咗我話帶爸爸媽媽嚟福岡適合嘅行程。咁我記得係好頭咧，我就係建議大家可以嚟太宰府。哇！而今次咧即係再嚟咧。2年之後再嚟咧，真係帶咗我阿媽嚟啦！唉，就係咁樣啦。太宰府頭先我阿媽仲勁啊，因為咧我頭先喺車上面有少少瞓着咗覺。佢有聽導遊講解咧，太宰府天滿宮呢一度咧，其實咧就係咧係背後咧有一個故事嘅，有一個以前日本一個好重要嘅學府官員咧，咁佢就因為俾人哋砌你生豬肉啊，變咗嚟九州呢一度嘅太宰府。咁後嚟咧，佢嚟咗呢度2年之後咧，就含恨離世。但係當佢離世之後咧，呢個宮廷咧有好多事情發生喎，即係多災多難啊！當時佢哋就覺得唔得，我哋一定要做啲嘢，封佢做學問之神，然後咧就將佢嘅墳地去建成呢一個嘅天滿宮，咁啊作為供奉。你中意呢度嗎？中意呢度啊！我都唔知點解嗰個人仲要去報復嗰個皇帝。你仲諗緊嗰個故事啊？哇！呢個係好多年嘅樹喎，你可唔可以同佢影一張啊？嚇，好多年啊！呢個你中意同呢啲？但係唔係喎，有時啲古董你又冇興趣嘅喎。切咗㗎啦，係喎。嗰隻嗰個係幾多錢㗎？150 yen 咯呢度。好味道。好味道，咁假嘅你平時食到好嘢都唔係咁香嘅。你啲餡都未咬到啊，好味道，笑死！你食呢邊咯。好熱。到嘅。食啊！佢話係揀啲嘢，永遠都係好喎，係咪 OK 喎？嚇，熱辣辣整好味嘅。大家又舒舒服服咁樣坐低咗啦，嚟到一個咧我都幾期待嘅一餐啊！因為咧嚟到福岡地區咧有2個煲係一定要試啦。不過其實有一個我都冇試過，有一個就係牛腸煲，因為嗰個我真係覺得嗰個肥膏實在太可怕，所以我之前嚟福岡1個月咧我都冇食過。但係咧我嗰陣嚟咗1個月，我真係最掛住嘅咧就係今晚食嘅呢一個雞肉鍋。而家眼前呢一個煲啦，呢一個煲，咁跟住之後咧，佢就會用一個
雞骨熬嘅雞湯咧，滾，跟住咧嗰啲雞肉係好滑。因為嚟到福岡咧，好多地方都食到呢個喎。我上次同大家介紹嘅咧，嗰個係一間細地好雜嘅，即係你要縮埋一嚿咁樣坐。但係佢嗰個咧就有一個鍋之外咧，仲有一個炭火燒嘅雞嘅飯嘅，嗰個我都好掛住。咁但係呢一度咧就唔同啦，係精緻啲，坐得舒服啲。咁就係有前菜一樣嘢咁樣上嚟嘅。飲啖正湯先，呢一個啊雞骨熬出嚟嘅湯嘅。非常鮮甜。大啖雞尾浸落去，佢呢個咧有少少好似醋咁樣，加啲葱嚟汁。當我以為完結嘅時候，原來仲有嘢食㗎。上咗呢一個咧，應該係一個炸雞卷，跟住一個炸雞嘢。我諗佢應該係出邊咧係用呢個雞皮捆，即係包住咗，然後入邊咧係一個雞肉嫩滑雞肉。呢一個雞煲唔知點解平平淡淡，但係每一次我喺福岡翻嚟咧，我都係最掛住呢一個菜式。可能嗰個雞湯飲落真係好舒服。今次咧好多餐都係咁啊！食完之後你以為已經完啦，點知仲有嘢，食完仲有嘢。最後咧就以呢一個雪糕作結，咁我哋就翻去福岡市中心嘅酒店去休息啦。嚟到我阿媽最期待嘅行程，係咩啊？市場，農務市場。農務市場，你乜塞落我隻手落個裙嗰度啊？呢一個咧係一個真係日本農民佢哋將佢哋嗰啲收成咧就係拎嚟呢度賣啊！咁所以咧係會有啲好當造嘅嘢嘅嚇，入去睇下咩農料啊嚇！唔好攞嚟問啊！佢話唔好問，問揀啊！邊個買菜去問個黐線啫？哦，好啦，出發失平啊！呢個車仔添啊！哇，好似好大咁喎！哇，超級大間啊！正唔正啊？不過好多啲蔬菜嗰啲你都唔買得啊！呢一個市場咧真係超好行啊！但係因為人流咧實在太多啦，好容易影到人，咁所以咧我就唔拍好多俾大家睇啦。呢一度真係好多嘅產品咧都係寫到明係覓島產嘅，所以咧一定會滿足到你媽媽嘅購物慾望啊！哇！佢除咗農產品咧，仲有呢啲本地覓島小麥整嘅呢啲係咪啲多士啊、餅乾啊嗰啲？唔錯喎！阿爸阿媽中意食嘅，後生仔都可以買到啲喎。呢個係冬甩，因為我哋個團咧聽日就完啊嘛。我諗咧佢係專登咧安排喺呢一日俾我哋行，咁就即係可以保存期限咧就近啲咯，即係近啲翻香港嘅日子。覓島土產550yen 一袋，炸冬甩喎，好開心啊！等到我阿媽去試收嘅時候，啲人成日話你同阿媽去旅行咧，參加旅行團啦，唔使 plan 行程，所有餐廳唔使排隊，有人幫你安排好噶啦。我覺得咧呢啲對我嚟講都係基本啊，因為我試過之前參加啲團咧，我遇到一啲麻麻地嘅導遊咧，咁我媽咧就會講足每一晚翻到喺度講，咁但係咧佢遇到好好嘅咧，佢又會講嘅喎，即係會讚啊。今次咧我真係覺得我第一眼見到佢。嗱，你唔好諗，我唔係話睇中人哋高大威猛靚仔，我就知道應該唔錯嘅。因為咧，其實咧每一次上到車咧，我都會好習慣地瞓覺啊嚇。但係咧呢位導遊咧，佢第一日咧就同我哋講，佢話我咧除咗確保大家玩得開心、玩得安全之外咧，我希望你哋今次咧係可以增廣見聞。每一次上車咧，佢都可以分享好多關於日本嘅知識。因為今次係我阿媽第一次嚟日本啊嘛，咁啊唔係話淨係每一個點落車又望，每一個點落車又望，係由搭車嘅途中咧，佢都係會聽到好多關於日本啊九州點解叫九州啊，跟住咧我就知道，哇！我係真係可以放鬆啊，我唔使擔心呢樣嗰樣。而家隻蚊飛過，咬邊個好咧？有23個人。咁咧，佢 enjoy 嘅時候咧，我都 enjoy 啊，係嘛？
坐低食蚊蚊啦！大家見到我收到呢一個大海嚟到麥島，咁就梗係一定要食海鮮啦。我都唔知今日有啲咩嘢食，而家暫時咧就係上咗一個刺身啦，有蝦同埋螺，仲有呢一個真非常之香喎！望住海水食海鮮，感覺上特別新鮮啊！呢個好好食，呢個好食。咁多嘢好食，你話呢條嘢好好食？我媽話呢個好好食啊！我望下佢講邊樣嘢，佢話呢個好好食啊！真係俾你吹脹真係。係啦，いただきます。又喺度吹刺身啊！慣咗吹刺身。呢個餐廳咧就係望住出邊呢一個景㗎啦，望住呢個叫咁樣界屋海岸。呢個係有少少烤過嘅。係咪嗰件唔食得到？你好似嗰啲幼稚園老師巡啲小朋友食唔食嘢咁。監考員，係評筆咁樣。點解㗎？冇所謂㗎，又嚟啦，say 個 hi 啊！影唔到啊，靚仔導遊俾大家睇。最後上個我阿媽話好好食嘅飯，仲有呢個生果，我最中意咧係呢啲好似鄉土料理咁樣啊！呢條魚個汁啊甜甜地，跟住配個飯，哇一流啊！呢個好食啊！好食啊！呢個魚配呢個飯就正，魚骨嚟煮嘅。啊！食飽飯出嚟行下，睇下我哋個餐廳咧就係咁樣喺呢一個沿海嘅，真係非常隱蔽嘅一個角仔啊！呢啲餐廳咧真係捐空捐下先嚟到。我覺得今次咧食嘅嘢佢真係每一日咧都係盡量係揀啲唔同特色嘅嘢，唔會重複。即係譬如我哋食咗牛啦，食咗今日係海鮮為主啦，跟住琴日係食雞煲啦。原來一個旅行團係咁樣運作。我以後我自己去拍片嘅時候咧，我都參考下呢個方式。今晚食咩啊？今晚食 shabu shabu 螃蟹放題啊！我阿媽又喺度同啲團友傾偈，其實都幾開心。你知啦，有時我哋其實同阿媽去旅行，大家始終都係有少少代溝，係嘛？成日對住咧，有啲嘢我哋唔明白佢嘅，好似咧佢頭先咧又叫我食晒啲飯，又叫隔離團友食晒啲飯，我話你唔可以咁樣噶。離開咗呢一個寧靜嘅覓島之後咧，我哋就翻去市中心，係血拼嘅時間。買完嘢之後，大家一袋二袋，最後咧就係翻酒店。咁我哋呢一晚咧就係喺酒店附近食一個螃蟹放題shabu shabu。可能因為好多餐都坐定定咁食啊，呢一餐可以任夾咧，大家都特別興奮啊！食完就翻上房休息啦。全部都係蟹腳，蟹腳就易剝啲咯。係啊，好中意呢個。係咯。おはよう咁得㗎啦。ひらのさん。おはよう。おはよう。今日第幾日啊？第4日啊。第4。係要翻返下係唔記得嘅。哇！旅遊車見啊！早晨啦，咁多位嚟到最後一日啦。哎呀，你又見到我呢個笑容，你又點解咧？因為咧，我阿媽又揾到佢嘅樂趣咧，佢而家買緊嘢，咁我就出嚟同大家介紹下。因為咧，今日咧係最後一日啦，咁啊個行程咧就係一樣嘅啫，好簡單。LaLaport咁啊係一個大型商場啦，咁啊有超市，有各類家品啊、運動，基本上所有嘢都有齊晒㗎啦，淨係行呢個都已經夠㗎啦。你哋睇下我身後嘅呢一個人龍。咁多人排隊係乜咧？原來咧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個嘅，佢有2個 market。因為呢度本身咧以前舊身咧就係一個福岡嘅蔬果市場嚟嘅。咁佢而家咧就保持咗呢樣嘢啦，就都係有得買呢啲嘅新鮮蔬菜啊、水果，價錢非常之平嘅。所以咧係好多本地人都會喺呢一度買餸。咁另外隔離咧就係有一個超市，我媽咧就好興奮喺嗰邊，咩都想買，但我控制佢。呢啲嘢帶相機真係好難搞。但係咧最緊要係梗係佢開心，
我就 OK 啦。咁所以咧嚇，如果大家都係嚟啦啦 pop， 然後你嘅父母唔中意行街嘅，放心，我阿媽就係一個代表，但係佢呢一度都會揾到佢樂趣。哇！呢度呢一啲真係好靚啊！我阿媽見到菜興奮，我見到呢啲興奮啊！呢個可麗露300英，好想食。哇！呢個包超級廿度。哇！呢度有新鮮出爐嘅炸嗰啲咖喱包啊！呢啲腸仔包。哦，呢個係蜜島嘅包喎嚇，日日都咁吸引嘅。琴日我哋傻仔啊，因為諗住今日會提早去機場，就驚肚餓啊嘛，買咗個包諗住今日食，點知今日新鮮麵包。哇！大家睇下呢條長龍，好彩我阿媽都好冷靜啫，買咗呢個桃、茄子同埋呢個蘆筍。呢個桃清心原產，2粒1000日圓，大過我粒拳頭啊！哇！呢度鳥根原產嘅提子都係1000日圓一 pair。呢間就係超市咯，即係啲嘢就會貴啲啊！你睇下嗰啲桃，佢呢度2000日圓㗎啦。但係好方便啊！嗰邊咧就係啱啱 market 351啦，隔離咧就係呢一間超市啦。哇！呢個番薯最好食啦，有呢啲汁咧黐住嗰啲好。哦，因為係咩蜜汁番薯啊？呢個咪就係平時出邊煨番薯嗰種咯。呢啲啦，你話呢啲汁啊，唔係呢啲啊？哦，呢個超市嗰啲魚生飯好鬼正喎！我阿媽嘈住咧，佢話晏晝飯要買呢啲嚟食啊！你睇呢個。好啦，到最後咧，我哋行完一大輪之後咧，又翻嚟呢個超市，因為喺度對出咧有啲台啦，咁啊俾大家可以即係買完嘢食咧，咁啊嚟呢度坐低唞下食下。咁我阿媽行完咁多，成個美食廣場好多嘢食，佢就話咧要食呢一個市場嘅鰻魚飯，咁我咧都揾到我嘅心頭好啊！我咧就見到頭先咧嗰個麵包鋪咧，真啊！日本麵包真係好鬼好食㗎喂！咁我就買咗啲嗰個頭先嗰個橄欖油嗰個包啦，跟住咧佢居然咧炸雞喎，超正喎！咁你話就都懶健康咁樣咯，買咗個沙律好平啊！呢個十零蚊鬆啲，買到自己中意食嘅嘢啊！坐低休息一下，咁啊準備翻香港啦！好玩得開唔開心啊？開心！中唔中意日本啊？中意，又中意，非常中意啊！下次仲嚟唔嚟啊？嚟係咪㗎？最中意邊間酒店啊？間間都中意，間間都中意咁假嘅你？第二間咯。第二間我真係最中意第二間啊！第一間都好啊，不過佢暗啲，但係第二間個酒店真係好舒服好大。嘢食最中意邊間啊？蟹嗰間。蟹嗰間係，我都係最中意蟹嗰間。叫咩名啊個地方？蟹嗰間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好啦，我哋同觀眾講拜拜啦，拜拜。導遊好唔好？好，司機都好。司機都好。導遊真係好。你有冇發現佢上車咧，從來都冇坐低過喎？係啊，佢個囉柚真係冇坐低過，永遠咧一上車就係同我哋講故仔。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我會將呢一個團嘅資料咧放喺個 info box 嗰度，咁你哋可以睇下。我見到佢好似11月都有啲係成咗團㗎啦，我唔知我出唔出得切啊。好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啲鰻魚有冇多唔多骨啊？趁我阿媽去咗廁所，我最後咧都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心裏説話啦。關於帶阿媽去旅行咧，我知道呢條片咧一出咗，大家中意你好口信啦，中意你好口信啦。但係我每一次咧，其實我自己都好心虛，因為我自己知道好多時候，哇，帶阿爸阿媽出去旅行，我諗大家都好了解係一樣好唔容易嘅事。咁啊，自己其實都少不免係會有啲勞氣嘅位啊，佢勞氣我勞氣咁樣。咁所以大家唔好再話我孝順，我真係咧受唔起呢個字啊！但係咧，我真係當每一次咧帶佢出去咧，我都係對自己有一個學習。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帶阿爸媽出去，你想去開心嘅嘢，佢呢樣嘢唔使，嗰樣嘢唔肯使錢。你想去舒服啲，搭車行即係搭的士，佢又唔想你使個錢。即係呢個就係永遠係父母同子女就係嗰個。真係唔同嘅點就係唔同嘅點啦，因為已經係好多次都試過，就係因為我哋想去開心，佢又想我哋開心，到頭來可能大家都唔開心，因為大家都互相就大家嘛，冇將自己個需求講出嚟。咁咧，我知道有啲 case 就係可能去到中途嬲到心諗，我以後都唔帶佢出嚟啦咁樣。
但係咧翻到去可能隔咗1-2個月咧睇翻啲相，你見到真係佢笑得好開心喎，就會後悔話啊點解你嗰陣咧唔忍下咧係嘛？我知好多人都係咁，係咁所以咧而家咧我都真係學習咗，係佢嘅需求同埋自己嘅需求都要照顧到，你先可以真正咁樣開開心心咁樣同父母去旅行，同埋就係你勞氣咧，你盡量咧盡快去諗方法令到自己唔記得咗嗰樣嘢，唔好大到話快啲完啦，快啲完啦，我想翻香港，因為你咁樣翻到去咧，你再睇翻嗰啲好開心嘅相，你就會心入邊覺得點解當時唔忍下咧咁樣，好似你呢個商場咁啊，我會好想你嚟得日本，我同你去食個餐廳啦。但係我知道佢真係會好想食嗰個鰻魚飯，然後食到啲餐廳幾好食都好，佢都會覺得鰻魚飯應該會更加好食。呢個唔好食，我而家了解咗佢啦，真係一次一次又一次咁啊，每一次都去了解多啲大家個唔同嘅地方，就慢慢即係磨合咯嚇。最後咧講一句就係：你人生在世，有邊個係真係最錫你嘅咧？一定係你父母嘅。咁所以就係有時間就帶佢出嚟玩下咯，係嘛？就係咁樣啦嚇。我阿媽差唔多去完廁所翻嚟，唔好俾佢見到我。